最初接觸舞蹈嗰陣時，應該就係喺12、13歲啦，啱啱準備讀中學嗰陣時啊，啱升上去，咁就參加咗舞蹈組啦，咁就跳中國舞先嘅，咁就即係覺得好好玩啦。但係後尾再大啲，等我接觸咗芭蕾舞嗰陣時，就覺得哇，芭蕾舞仲靚喎，線條又靚啦，動作又靚啦，啲衫又靚喎。但係嗰陣時真係冇能力出去出邊學啦，咁始終都喺學校跳住先啦。到我中學畢咗業之後呢，咁我就即刻就出去學跳芭蕾舞，就揾到間芭蕾舞學校就入去裏面跳。但係因為始終自己係中國舞出身，芭蕾舞係冇接觸過，咁當然係比人差少少啦。嗰陣時自己亦都係大個啦，亦都唔係小朋友開始，但係嗰陣時即係自己亦都好俾心機啦。咁老師亦都教得好好，即係執得我好清楚，執得我幾嚴謹，所以我就好快都追翻晒，就好多嘢都由最初樣樣都唔識到樣樣都做到啦。除咗做咗動作，仲要係感覺啊、感情啊，都已經做到。成個一開音樂，你就會融入咗個音樂裡面。咁你覺得跳起嚟真係舞蹈、人、音樂合一，你覺得跳得好開心、好舒服。師啊，其實你學芭蕾舞啱啱接觸芭蕾舞嘅時間係咪70年代到啊？係啊，係差唔多嗰段時間啦嚇。咁當其時香港嘅普羅大眾咧，認唔認識咩係芭蕾舞咧？就喺嗰段時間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多人認識芭蕾舞係咩嘢嚟㗎。因為始終嗰段時間跳芭蕾舞嘅人俾人一種感覺就係、哇，好貴㗎噃，梗係有錢人先可以去跳啦。咁我哋啲普通嘅人邊俾得起錢去跳啊？所以嗰陣時其實芭蕾舞係俾人一種哇，好高尚啊！有錢人嘅玩意就唔係咁平民化，亦都唔係有普羅大眾可以俾得錢，個個小朋友都有機會去跳嘅。但係再遲啲嗰陣時咧，就會開始好少少啦。咁有啲學校亦都開始當佢係一種興趣咁，俾啲小朋友接觸。咁我哋亦都開始喺學校咧去教下啲小朋友跳芭蕾舞啊，咁就會開始大眾化咗少少啦。咁其他小朋友都可以接觸到芭蕾舞，其實更加將個芭蕾舞推廣咗出去啦。係咪有一段時間你曾經放棄過跳舞咧？係啊，咁每一個跳舞嘅女仔到咗咁上下嘅時間，你都會去拍拖啦，拍拖你就會投入咗，你又會跳少咗啦，跟住就結婚啦。到最後到你真係有咗 BB，咁你為咗生 BB，你就更加會放棄跳舞，全心全意咁去等待你個 BB 出世。